阿寶，我哋又見面啦。 Hello，又係我啊！今日我哋講咩啊？今日我哋講電影啊，最新嗰啲啊？唔好啦，咁樣會劇透晒大家噶。即係我哋係講一啲好睇嘅電影，唔一定新嘅。冇錯冇錯，我諗到3出，我諗到2出，咁我講先啦。講住先啦。我嗰出咧係西片嚟嘅，嗯佢有可能有2個名，一個咧就叫墓地二殺，一個咧就係叫迷霧。係啊，咁就個古仔其實真係好簡單嘅啫，但係就要有心理準備咯。如果你好抗拒睇人性嘅話咧，就唔太啱睇啦。哦，係啊，即係如果你好單純嘅話，就唔啱睇呢啲戲。係啊，佢主要其實係講外星人入侵地球，就有個爹哋就同個小朋友就喺個超市嗰度買嘢嘅啫，頭，即係就忽然間發現出面有好大霧湧包圍咗全世界，咁之後大家心急得滯咧，就封咗間超市，就被困咗喺個超市入面。咁啊唔敢出去，因為唔知係點噶嘛，淨係知道出面應該係有危險嘅咁樣。咁啊之後就被逼咧，就同一班陌生人啦，即係超市入面嘅其他客人啦、職員啦，就被困喺個超市入面。咁啊頭咧都冇嘢嘅，大家好似好團結咁樣諗方法嘅。咁啊但係隨住咧，你當係幽閉恐懼症啦，或者咩都好啦，總之日子耐咗咧，啲人就開始跳線。咁啊中間係真係會有異形咧係攻擊佢哋嘅，又或者佢哋有嘗試走出去睇下嘅，有幾個比較大隻嘅男人，咁啊結果都係會死啊會剩咁樣嘅。咁啊結果咧就隨住日子咧，超市入面啲人就越嚟越癲啊。咁點解話咧你唔係咁接受到人性嘅邪惡係唔啱睇嘅咧？就因為去到中段嘅高潮咧，就係有一個神婆就不停提倡就話人類可能有罪啊，神要懲罰你啊。之後咧就亦都要挾個男主角要獻出佢個小朋友。咁嘅係咁冇可能噶嘛，即係你個男主角咁，就係因為呢一啲事咧，就大家開始內鬥。所以咧，佢入面有講到咧，係最恐怖嘅唔係異形或者外星人咯，最恐怖其實係人性，係呢出戲想帶出嚟嘅其中一個想講嘅嘢。咁之後後尾咧，個男主角同個仔啦，再加3個人，就決定咧要離開呢個超市，因為你繼續留落去都冇用。即係話咧，佢抉擇咗，佢寧願搏啲外星人，都唔要再對住呢班人類咯。咁你諗下佢嗰個決心咧，咁佢哋就上咗架車，咁但係車係啲油係得咁多噶啦，咁佢哋真係搏嘅啫。總之就一直踩油，踩到去邊睇下有冇人可以救佢哋咯。咁啊結果咧就係佢哋踩油啦，之後最後架車冇油啦，但係出面都係霧，佢乜都睇唔到。咁個車入面計埋咧就有1、2、3、4、5個人。咁個男主角就攞咗把手槍出嚟，但係把手槍得4粒子彈。咁其他人咧都係準備好噶啦，即係唔係話男主角自私殺佢哋嘅，係佢哋係自願覺得我活喺呢個恐懼入面，或者我俾外星人殺死，不如你解決我啦。咁但係爭1粒子彈噶嘛，咁所以究竟個男主角會點樣選擇咧？咁一定要睇到結局嘅。因為個結局咧係睇到我係想打死個編劇，係佢個結局係好震撼嘅。我睇完嘅時候係有啲嬲嘅，會覺得咩料個編劇做咩事？點解你要咁做？咁亦都係我好記得呢出戲嘅原因，即係除咗係個神婆令到我好憤怒之外，就個結局都令到我好憤怒，因為佢反轉再反轉再反轉，殘酷。之後但係佢個評分竟然係得5分，滿分嘅話佢得3.5分，所以我會覺得點解啲人會咁低分咧？我唔明。咁啊，亦都有好多人咧係喺個評論度留言咯，就話呢出戲點解會3.5分？講出我嘅心聲，即係好好睇嘅喎，大家都覺得咁樣咯。咁啊，留待大家去睇咯，真係好好睇。可能大家都好似你咁樣好憤怒，覺得真係好想斬個編劇，斬佢，俾個3.5分你，豈有此理！嗰3.5分係嬲個編劇嘅，係啊。點解你要咁做？點解要寫到咁樣？係啊，搞錯啊！本身係滿分嘅，因為個編劇係女士。係啦，我仲以為係好似即係屍殺列車嗰啲咁樣咧，好有人性嘅光輝可以見到嘅。唔係啊，佢係人性嘅醜惡。Oh my
god！人性嘅醜，咁當然都有光輝嘅，少數咯。係啊，同佢一齊走嗰啲咪係光輝嘅咯，即係就係我寧願出去俾外星人殺，我都唔要再留喺呢個超市度對住呢班人去。係啊，我覺得幾好睇，都值得睇喎，咁都值得睇嘅。會想睇，但係異形未必係重點咯，即係你想睇核突啊、恐怖啊，佢未必係重點。哦，OK，但係佢營造個恐怖嘅氣氛都做得好好，個節奏都快，我覺得個節奏都快。好，咁可以睇下，啱我哋而家啲咁追節奏嘅人。但係舊舊地㗎，佢係2007年㗎。但係我睇咗2次，我都仲係覺得佢好好睇，同埋佢聽就好似好耐咁樣嘛。但係其實2007年嘅電影係已經好高水準㗎啦，唔差㗎啦，唔會係嗰啲黑白嗰啲㗎啦。係啊，我覺得 OK 㗎。OK，咁都好啲。係啊，好，你嗰個睇下。咁我就有講咗真人嘅先啦，因為有2套，一套係講真人嘅，一套咧就係講卡通片嚟嘅。其實咁我講咗真人嗰個先啦，咁就叫炸雞特工隊。係啦，咁其實係韓國拍嘅一套喜劇嚟嘅。其實咁佢就係講緊有一隊嘅警察隊咁樣啦，咁佢哋係緝毒隊嚟嘅。咁但係咧，佢緝毒隊咧呢5個成員咧都係係咪5個？唔記得咗。咁咧，總之就係呢個緝毒隊嘅成員啦。咁佢哋咧就好努力咁樣想去到揾翻嗰啲毒販出嚟咁樣啦。努力咗好多年啦，人哋其他組同期嘅隊長咧都已經升晒職咁樣啦，就剩翻男主角喺度仲係做緊班長咁樣啦。咁所以咧，咁佢哋就已經就嚟係佢個上司就嚟想炒佢噶啦，就覺得你咁耐嘢你都交唔到成績，有冇搞錯？你睇下其他人個個升晒職啦咁樣。咁去到後尾咧，佢哋咧就發現咗有一個毒販，好似係即係最近先放翻監出嚟喎。咁跟住佢哋就諗，不如我哋睇下點樣可以捕到佢啦，做卧底，做咩卧底？喂，好似有一個據點喎，佢哋，咁我哋就喺佢個據點嘅附近度開炸雞鋪。咁跟住然之後咧，佢哋本身係諗住做卧底噶嘛，專心做卧底。跟住每一日咧都係喺度分析緊應該要點樣部署嘅時候咧，每日都有人開佢哋個門入嚟，就諗住話：誒呢度唔係炸雞鋪嚟嘅咩？咁跟住然之後佢哋就話唔對路，我哋咁樣落去都唔係辦法。炸雞鋪點可以唔賣炸雞？都係要開檔嘅咁樣。跟住然後佢哋就好認真咁樣研究炸雞，即係就變到好好生意，真係認真做炸雞生意，然後就真係賺到盆滿缽滿，即係可以轉行噶咯。係啊。已經係去到一個境地，就係話佢哋個上司已經係話：你哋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賣炸雞，專業嘅卧底嘅第一步就係賣炸雞，經營好好自己嘅身份。係啦，跟住去到後邊咧，竟然係有一個有錢人走嚟同佢講：我想加盟你哋啊！係啊，然後就開到成行成市啦，通街都係佢呢一間炸雞鋪。係，咁佢個卧底點啊？佢個卧底。佢已經去到一個境地係好認真咁去到做炸雞，然後咧其中一個成員咧就係諗住去到追人啦。其中有一幕就係諗住去追緝人嚟嘅咁樣啦。咁佢追嘅時候咧就發現，唉唔得啦，冇支援啦，個個喺度整炸雞，好努力咁樣經營呢個炸雞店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咧，咁去到，所以佢嗰日嘅收檔咧，咁佢哋就鬧咗一場交。佢就話努力咁去追緝緊人，你哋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啊？賣炸雞。你知唔知我呢啲？仲有一個人係不忘初心嘅，冇錯。跟住其他人都喺度講緊自己整炸雞店嘅辛酸，但係好好笑嘅，因為係即係其實佢鋪個各個笑點咧，我都覺得佢鋪得好好。即係你成套電影入邊咧，你唔會覺得有冷場嘅，係啦，你會覺得係都係好輕鬆咁樣，好好笑嘅。咁最後其實係個結局留翻大家去到睇啦，因為我見 Netflix 個簡介都係咁上下寫啦，佢哋寫做炸雞店咧都係開到成行成市。究竟我反而唔係好在意佢捉唔捉到個賊，我係在意佢最後有冇轉職咧？佢哋係咪一班人一齊辭職咧？做乜鬼警察啊？賣炸雞仲好揾啦！係啊，我反而係在意佢呢個，因為生意真係很好啊！係啊。咁我就話我會在意係佢哋揾到嘅錢係使唔使上繳噶，定係自己袋落袋又做得咁辛苦？係喎，使唔使上繳咧？係啊，我就咁聽，我反而係想知呢個。
而唔係好在意佢捉唔捉到個賊，已經唔重要。平時條 team 做啲咩任務都冇乜經費啊，靠呢度賺翻嚟。其實佢係咪入錯行啊？我都覺得係，因為佢個炸雞好好食，佢整到佢講到好好食到咧一個境地係，我都有啲想試下，係幾好笑嘅。但係跟住然之後之前都有睇啲人去到評嘅時候咧，就係話呢一個其實咧係有翻嗰種港產片80年代嘅嗰種喜劇片嘅感覺。哦，係啊，就係輕鬆得嚟，又有啲無厘頭，無厘頭得嚟，其實都有個古仔睇下咁樣。即係佢都又冇離開晒個主線嘅。係啦係啦，其實佢去到後尾佢都有翻去佢原本嗰個任務嗰度嘅。哦，係啦，都幾好睇嘅，即係亦都有啲打鬥場面可以睇下，唔錯嘅，我覺得係。哦，好啊，係啦係啦，所以我覺得係都，如果想輕鬆下嘅咁樣，都值得一睇。好啊，係啦。好，咁我介紹第二出先。好啊。第二出咧就係韓國片，咁呢出韓國片咧，睇嘅時候已經覺得好好睇，睇完之後咧再花時間去再揾翻啲資料咧，就覺得更好睇，因為佢真人真事，哇，同埋佢都幾跟原著嘅。咁啊，佢係講咩咧？其實嗰出戲咧就叫做終極對弈，係講圍棋。咁個個一聽咧就即刻話 no， 我唔識圍棋，冇錯冇錯，等等，係我都唔識嘅，但係咧係真係唔使識嘅，哦，因為佢真係拍得好好。佢個重點咧唔係圍棋，佢重點咧係講兩師徒，咁係一個阿李炳憲做嘅，你識唔識李炳憲啊？我只識空調，anyway 啦，唔緊要啦，都係一個叔叔嚟噶啦。OK， 咁啊李炳憲啦就做其中一個主角。咁佢咧係韓國嘅一個神童，圍棋嘅神童。咁佢咧就當時嗰個時代咧，圍棋嘅贏得最多嘅國家係中國。但係就因為李炳憲嘅呢一個神童，佢就代表韓國咧就打贏中國，所以咧當時嘅韓國咧係勁鍾意佢。勁重視佢，佢喺韓國係勁出名。咁佢就係神童之稱嘅，即係細個咧9歲咧已經係好勁噶啦啲圍棋咁。咁所以去到咧佢30幾歲嘅時候咧，佢已經成家立室。咁同埋咧，基本上所有大大小小嘅比賽，佢都係一個冠軍，都係冠軍。咁去到咧，佢都要收徒弟噶嘛。咁當年咧好得意嘅，收徒弟咧係要收入室徒弟，咩意思咧？真係要住喺佢屋企。即係你要當佢係仔咁樣嚟養嘅，咁就有個小朋友啦。呢個就係另一個男主角。咁之後咧，呢個男主角由細咧都係好中意圍棋，但係佢好內斂嘅，佢唔係好講嘢嘅。出戲咧佢唔係好多對白嘅咋，因為佢好內斂嘅。之後咧呢一個李炳憲就睇中咗佢，就10歲啫，當時個徒弟就接咗去佢屋企度住咯，直頭係當佢屋企人。咁佢就佢老婆李炳憲個老婆都當呢一個徒弟係仔咁樣嚟照顧嘅。之後就一直就教佢好多圍棋啦。咁你以為教佢好多技巧啦，其實唔係咯，係教佢好多做人嘅品德啦，同埋贏咗棋係應該咩心態咧？係唔可以笑你個對手，係唔可以嘲笑你對手啦。你輸咗又應該係一個咩嘅態度啦？同埋圍棋咧唔係要贏同埋輸，係要進步。即係佢嘅教佢個徒弟，其實都係呢一啲方向嘅嘢嚟嘅，唔係教佢點樣去贏啊咁樣，唔係首要。咁啊，慢慢咧呢個小朋友咧，係啊，修行嚟㗎。之後呢個小朋友就10歲就跟咗李炳憲，咁啊一直去到佢大概15、16歲嘅時候咧，阿李炳憲就開始同佢有少少衝突，因為李炳憲嘅贏嘅方法咧係玩心理戰，同埋係進攻型嘅。李炳憲其實有一個心理戰咧，就係當佢覺得佢要出招嘅時候啦，佢就會摁腳，佢就係特登要暗示俾對手聽，佢贏緊。呢個係一個心理戰嚟嘅，其實令到對手影響對手嘅情緒，係啦。咁之後咧，佢就教呢一啲俾佢個徒弟，點知佢個徒弟咧接受唔到，同埋用唔到，因為頭先一開始講咗。佢個徒弟係好內斂，唔係好講嘢，近乎有少少自閉，所以佢學唔到師傅嘅進攻型。
所以呢件事就令到咧佢哋係有衝突嘅。咁後尾個徒弟咧就玩咩咧？玩防守，不停防守，係，但係最後佢贏咗李炳憲。之後李炳憲就好大嘅打擊，因為佢冇諗過一個15、16歲嘅小朋友可以贏咗佢。好啦，贏一次就當僥倖啦。之後結果係所有大大小小嘅比賽全部都贏晒李炳憲。咁啊，李炳憲就你以為佢崩潰啦，係咪？點知咧，當佢連最後一個嘅冠軍都俾個徒弟攞埋嗰刻咧，佢竟然係放鬆晒，去接受咗現實。係啊，去接受咗現實。中間嗰啲日子佢真係崩潰，佢真係崩潰。之後咧，佢就面對唔到佢徒弟啦，因為大家住埋同一間屋嘅，佢又恭喜唔到佢。之後最後咧，個徒弟就搬走咗。咁但係李炳憲有冇好憎佢咧？冇嘅，淨係覺得好驚訝同埋好震撼。點解會俾個徒弟打敗咧？咁同埋佢好迷茫，因為咧佢嘅人生喺佢嘅記憶入面，佢淨係識圍棋嘅啫，佢乜都唔識。咁佢仲要養家㗎喎，咁佢點算啊？咁啊圍棋嘅世界好黑暗㗎。你淨係得冠軍嘅啫。你做唔到冠軍咧，基本上你冇乜用。你就算做第2名，其實你都係冇用。你一定要做第1名。之後佢就好低潮，但係好彩，即係呢個就係好睇嘅地方。佢自己消化完咗，佢重新再嚟過。哇！佢重新再嚟過，就係好虛心咁樣去鑽研點樣可以贏翻佢徒弟。咁佢最後就同佢徒弟再決戰。咁啊，呢個大家就睇落去，究竟佢最後係贏定輸啦。咁呢度已經係好好睇啦。咁啊，睇完之後咧，我就真係再揾資料，發現咧，原來兩個人未死喎。我成日覺得呢啲真人真事對方係死咗噶嘛，好似葉問嗰啲已經死咗噶嘛。原來係未死啦。之後原來佢兩個係有出自傳，有出自傳。咁佢哋都有講翻當年嘅嘢啦。咁之後咧，佢哋真係冇反目嘅。後尾咧，佢哋兩個係一齊喺圍棋界咧管理圍棋界，因為圍棋可能都有啲公會嗰啲啊嘛。佢哋兩個就一齊去管理，同埋不停去睇下點樣可以將圍棋更加發展得更加好。咁後尾咧，呢一個徒弟咧結婚，佢結得好低調，佢淨係請咗見證人啫，就係佢師傅同埋師母。咁你就知道咧，佢哋嘅感情係真係已經戰勝咗所謂嘅勝負咯。係啊，咁呢個就係超好睇。而家個男仔都仲有捉棋啊，不過冇咁活躍咯，個徒弟。係啊，即係我就覺得勁好睇。你會覺得佢想帶出嚟嘅精神就係大家以為佢哋好執着勝負啦，咁其實去到最後佢哋已經超越咗呢一樣嘢啦。佢哋追求嘅係進步，精益求精。係我點樣可以更好咁樣去發展圍棋咁樣，所以係我覺得幾好睇。你唔識睇圍棋都可以睇，同埋李炳憲做得好好。反而個徒弟咧，即係我唔好識睇人哋啲演技啦，因為但係徒弟比較內斂，又冇乜對白，好似嚿石頭咁樣。反而就你見到李炳憲嗰啲表情啊、驚訝、失落啊、迷茫，全部都做得好好。係啊，very good。好想睇啊！咁真摯嘅師徒關係嘅感情，同埋係真係真人真事咧，你就會覺得好睇咯。唔係大家諗到咁膚淺，仲唔反目打交啦，反佢台啦，話佢反骨仔啦咁樣。我教你進攻，你竟然同我防守，仲要贏咗我，教識到底冇師傅啦。所以我覺得真係 OK 嘅，呢出真係好睇，好睇。哦，會想睇喎咁樣。係啊，冇錯。好似係 Netflix 有嘅。有啊，喂，掂，我已經開嚟睇啦。咁你嗰個咧，你係介紹卡通片啊嘛？冇錯，蠟筆小新啦，你最中意啊？係。咁第二套咧，我就想講呢個係蠟筆小新夕陽下的春日部男孩。咁長嘅？春日部男孩係邊個嚟噶？春日部男孩是咁的。其實咧，蠟筆小新呢個古仔咧，咁就係野原。
野原家咁樣啦，野原新之助就係小新啊嘛。咁然後佢哋呢一家人咧係住喺邊咧？就係、東京嘅春日部。係啦係啦。咁其實就係想講呢個春日部男孩咧，就係、野原新之助。即係都係講緊蠟筆小新自己啊。因為佢係一套劇場版嚟嘅，即係蠟筆小新大電影咁樣啦，即係好似哆啦 A 夢大電影咁樣咧。咁佢就係一個劇場版，咁佢就講咗一個，即係你當好似平時嘅古仔嘅番外篇咁樣啦。咁佢就係一個奇幻故事嚟嘅。咁個古仔其實係咁嘅，就係話咁啊小新即係大家都知佢一個比較調皮嘅小朋友咁樣啦，活潑可愛。咁佢哋就咁，你知佢哋都有4位好朋友噶嘛。咁4位好朋友咧，咁佢哋就有一日放學咁啊走咗去玩捉伊恩。咁啊玩捉伊恩咧，咁後尾咧咁就玩到好夜喎。咁啊後尾咧就覺得，唉咁啊玩到咁夜啦，嗱嗱聲翻屋企啦，大家咁樣。咁然後咧就發現風間唔見咗。係啦。咁呢個即係平時成績好叻又串串貢嘅風間同學唔見咗喎。咁啊，然後咧小新咁夜翻到嚟啦，咁然後就收到風間同學嘅媽媽打電話嚟話，風間冇翻到嚟屋企喎，咁樣。咁所以咧就咁啊4位小朋友咧都走出嚟揾人啦。因為話冇理由啊，冇理由會唔見咗嘅喎，咁樣。咁佢哋咧就周圍揾啦，去翻佢哋捉伊恩嗰個地方附近嚟揾啦。咁啊揾下揾下，咁佢哋咧就去入咗一個戲院，一間好殘舊嘅戲院嗰度。咁佢哋入咗去啦，好神奇。佢哋咧就入咗去戲院之後咧，咁本身咧就係諗住揾風間噶嘛，睇下會唔會匿咗喺附近咧，等大家都揾佢唔到嘛，咁樣。咁然後咧就點知咧佢哋咧就幾個咧就話，喂，點解會有電影播緊嘅？但係有冇人坐喺度嘅喎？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咁佢哋幾個咧就坐咗喺度睇咯。咁啊喺度睇一睇，睇下睇下，佢哋默默地咧就進入咗佢呢個電影嘅世界入邊。OK，係啦。咁喺嗰個電影嘅世界入邊咧，就喺個西部嘅地方，美國西部嘅地方。咁入邊嗰啲咧就係佢啲西部嘅衣着嘅人嚟嘅。係啦係啦。咁佢哋就係進入咗去呢個故事入邊，就係咁樣睇一睇就入咗去啦。係啦。咁然後咧，咁其實佢哋入到去嘅時候咧，就發現咧，佢哋好快就已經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喺呢個世界入邊咧，個太陽係唔識喐嘅。佢永遠都係喺嘅天空嘅正中間，冇喐過。咁咪即係冇時間咯。佢時間係冇移動過噶。係啊，佢哋係冇夜晚嘅。咁所以咧，佢哋其實入咗去呢個世界入邊咧，佢哋有一個任務，就係要離開呢個電影嘅世界咧，咁就要做一件事，就係令到呢個故事能夠劇情有推進。係啦。而其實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咁就係個西部呢個世界入邊啦。咁佢哋咧就即係有班男人啦。咁佢哋即係有一個有一個反派嘅角色咁樣。咁佢咧就係一路都喺度阻止緊呢件事發生嘅。當佢發現咗有人係想去到推進劇情嘅時候咧，基本上就會捉起佢咁樣嘅。大概就係咁樣啦。咁然後咁其實咧就會覺得嗰個感覺點樣講咧？即係當我睇呢一套戲嘅時候，就覺得好嗰個感覺就好似當我哋人生咧，可能有時有啲位咧，就係覺得當我哋真係唔願意去面對、去逃避嘅時候咧，就真係好似喺個故事入邊個太陽係唔會喐嘅，棘住咗，係啊，就係即係你係永遠嗰個時，即係你係劇情唔會有推進，你唔會有成長，而所有嘢都係日復日咁樣係一模一樣。係啦，而佢嗰個故事入邊咧，喺西部故事入邊咧，其實都係咁樣嘅，個太陽唔會喐，然後每日去到咁上下時間咧，同樣嘅情節都係會發生，會有一個阿伯俾人用馬去拖行咁樣去到跑嚟跑去，咁樣去到凌辱佢咁樣啦，咁係每一日都會發生噶。咁當即係大家都係好似對呢件事係習以為常，就會覺得係其實都係咁噶啦。即係翻工俾人虐待係咪願意？每日定時定候翻工都係俾人哋話鬧啊！交得未啊？你啲嘢係俾人凌虐啊！講緊呢啲係嘛？係啊，冇 budget 俾你噶，但係你要交貨咯。冇錯。咁嗰個阿伯點解會俾人凌辱咧？係因為佢每一日都喺度好專注咁做緊研究。而但係嗰個反派主角咧。
咁佢就係唔想佢再進行研究。嗰個人如果再進行研究嘅話，就會就會推進到嘅劇情，咁就會完㗎啦，咁就冇佢嘅戲份㗎啦，就會。所以咧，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有一啲嘅事情係有一啲嘅問題出現咗，我哋一路都唔理佢嘅話咧，就會好似套戲入邊咁樣，每一日都係重重複複一模一樣。你會覺得係成個人都係啊，仲有另一個設定，其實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佢哋進入去呢個世界越耐咧，佢哋好快就會唔記得咗佢哋原本嘅世界嘅嘢。就好似《千與千尋》咁樣，佢哋好快，佢哋係亦都有好努力咁去到記住自己個名，即係迷失咗自己啦，迷失咗原本嘅自己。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套戲佢嗰個主題其實寫得幾好，雖然佢係一套卡通片啦，都唔係俾小朋友睇噶啦。小朋友都睇唔明啊。不過我覺得對於小朋友嚟講，其實都係有趣嘅一套片嚟。即係就追個劇情咯，小朋友。我諗大人先會再諗下佢個寓意咯。冇錯。所以我覺得係都幾值得入場。而家冇得入場啦，揾翻嚟睇咯。揾翻佢嚟睇嘅，我覺得係幾好睇嘅。因為我睇完第一次覺得哇，好好睇，好撼動我嘅心靈。跟住去到後尾再翻睇，都係覺得咁好睇。咁個結局係 happy ending 嘅。happy ending 嘅 ，OK，係啦，小新係冇事嘅，大家可以放心，佢冇遺忘咗自己，都 OK 嘅。有時卡通片咧，真係唔可以當卡通片嚟睇。其實係啊，即係好多我哋聽翻啲卡通片，點解咁高嘅好評？就係其實佢有好多嘢係表達緊。冇錯，只不過佢嗰個藝術嘅形式係唔一樣。係啊，佢用卡通嘅方法去表演出嚟啫嘛。其實係，不過我就會覺得係更加好嘅係因為嗰個受眾係更加大。係啦，冇錯，我覺得好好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睇下。好啦，咁我最後啦，又介紹第三出。我介紹第三出咧就係鬼片嚟㗎，你驚唔驚？唔驚。佢真係一出，我覺得係被低估嘅港產片嘅鬼片。最犀利係呢一出嘢咧，我又係翻查翻佢嘅資料，佢拍咗18日咋。但係佢真係拍得好好。如果你冇睇開鬼片嘅，我覺得你會驚咯。如果睇開鬼片嘅，就一定要睇咯。係，佢係港產片嚟啦。咁啊，邊個拍咧？就係鄭伊健同埋余文樂拍嘅。咁啊，都係舊噶啦。佢個名咧叫第一屆。第一屆。我記得我睇嘅時候咧，係冇諗住佢係鬼片嚟嘅。係啊，我係睇到咁上下先發現，原來佢係講鬼上身噶，成出嘢。佢一開頭其實都好多鬼彈出嚟啊，即係你睇到中間開始有少少覺得佢冇乜俾你唞氣嘅機會。哇，好緊湊喎，係好緊湊。同埋咧，就算我睇咗2次，佢都仲係有啲疑問位嘅。咁呢個係當然係特登噶啦。即係好多人都繼續討論翻啲劇情，因為就係個導演就係特登要留一啲疑問俾你，係啦，你自己諗，咁呢個又係呢一出戲過癮嘅地方。咁佢講咩咧？就係講余文樂係一個警察，咁啊一開頭咧就撞到一個啱啱殺完人準備棄屍嘅疑犯，之後咧佢就同個疑犯就打鬥，之後就忽然間余文樂見到鬼啦，你當見到鬼之後，應該話佢兩個都見到鬼，個疑犯都見到鬼。就喺呢一個時候咧，余文樂就殺死咗個疑犯，係啦，即係因為隻鬼嘅出現嚇一嚇佢兩個啦，你當，即係余文樂就爭取到時間就懟冧咗個犯，咁個犯死咗。咁但係咧，余文樂就開始有幻覺，佢覺得有幻覺，同埋佢覺得佢嗰日真係見到鬼。之後就警方就冇可能接受你咁嘅心理報告啦，所以就將佢調咗去雜務部，就遇到鄭伊健啦。咁啊，鄭伊健咧就同佢講，我覺得呢個雜務部咧好重要嘅，係啦，就係處理一啲解釋唔到嘅報案。咁佢就話咧，我哋呢個雜務部咧嘅第一條界就喺呢個世界上係冇鬼嘅。呢個好重要，呢個亦都好值得大家如果睇戲就去思考下點解佢要定呢條規矩。
係啦，點解佢明明要處理啲古靈精怪嘅嘢，但係佢嘅戒律就係呢個世界係冇鬼嘅咧？咁咧，阿余文樂同鄭伊健咧，頭就阿余文樂唔係好融入到呢一個雜務部嘅，因為余文樂咧仍然係時不時有幻覺，但係阿鄭伊健就不停強調呢個世界係冇鬼嘅，咁唔通佢有精神病？佢心諗係咪？咁但係佢又每日咧都要跟住鄭伊健咧去處理一啲奇奇怪怪嘅案件嘅喎，即係例如啦，點解個泳池冇人，但係成日聽到有人喊啊嗰啲啦，即係呢啲咁樣嘅報案啦，咁點樣解釋咧？咁樣明，但係你又要堅信呢個世界冇鬼，哇！咁樣咧，咁之後咧就有一日啦，就佢哋又處理緊一啲奇怪嘅事，就喺呢個時候咧，就有個女人就襲擊余文樂，之後鄭伊健就攞槍就殺死咗嗰個女人。咁點解咧？之後就鄭伊健就同余文樂講，佢就話咧，其實呢個世界咧係有鬼上身呢樣嘢嘅，就係只要掂一掂咧，你冇得避嘅，即係佢只要掂一掂你就會被鬼上身。咁呢個都唔係最慘。佢最慘嘅設定係咩咧？就係當隻鬼離開咗你身體之後，你個身體都冇咗3魂7魄噶啦，即係話被上身嘅人咧，永遠都係呆滯咯。哇！呢個係佢最令人心痛嘅一個點，你亦都會好緊張，因為你冇得避，你唔知邊個人係鬼上身。你見你老婆正正常常，其實可能佢已經被鬼上身，佢一衝埋嚟攬住你就被感染。但係你隻鬼離開咗你老婆，去咗你個身度，你老婆都唔會翻去正常狀態咯。呢個就睇到你好緊張、好肉緊嘅位，好心噏咯。咁當然佢最後繼續講落去就係，一開頭嗰個殺人犯，佢就係嚟報仇嘅，佢就係要揾余文樂報仇。咁佢就透過鬼上身嚟要去尋仇。哇，係啦。咁大家亦都係要睇到去結局。中間亦都有好多疑問點嘅，係啦，咁點解係要睇到最後咧？就係睇到最後，你就係會好想打個編劇咯，都係要打，都係好想殺死個編劇。佢係唔係 happy ending？係啊，睇完之後你就會覺得佢嘅寓意咧。係咩咧？就係你根本分唔清邊個係人，邊個係鬼。就係呢一個戲佢最想帶出嚟嘅嘢咯。你唔可以用正常嘅嘢去分析到而家你眼前嘅呢個人係人定係鬼咯。但係其實佢係講緊一啲現實嘅嘢，所以你就會睇完，你就會覺得哇，香港電影嚟㗎，咁好睇嘅，咁有深度嘅。係啊，同埋啲鬼彈出嚟嗰啲驚嚇位咧，係真係驚噶，係啊，啲鬼係醜樣噶，所以係拍得超好，仲要拍咗18日，犀利啊！我覺得佢好犀利咯，所以係值得睇，同埋又翻到最後啦，點解佢嘅第一屆會係呢個世界係冇鬼咧？大家可以值得去思考下啦。但係佢又話係啊，佢又話有鬼上身噶，咁點解咧？點解咧？我好想睇喎！你咁樣講完，我嗰陣時真係唔知係鬼片嚟噶，所以我覺得係更加震撼咯。喺度中間你就會哇，原來講鬼片嚟噶，係咯，哇，原來講鬼上身噶，係咯，我仲以為係嗰啲咩7宗罪嗰啲，跟住然之後係咩10屆嗰啲嘅第1屆嗰啲咁樣。唔係啊，同埋咧佢入面咧余文樂做得好好，余文樂做得好好。呢一出戲咧，你又係會見到余文樂嗰個崩潰。即係佢嗰個自己嘅掙扎，佢真係覺得自己係見到鬼，但係鄭伊健就不停同佢講呢個世界冇鬼。哇！係佢嗰種掙扎，係我覺得好睇咯。好係啊，但係都夠噶啦，呢出係絕對唔新啊。得閒搵你睇下先。係啊，但係都仲係驚嘅，喺屋企睇都驚我自己。我睇咁多鬼片都覺得係驚嘅。有翻咁上下心臟強大，或者搵朋友嚟睇咯。係同人一齊睇。咁啊，今日介紹住呢5出先啦。好啊，我哋之後再介紹。好，拜拜。